我俾你知，我從來冇咁清純，全部都係走去歐美。嗰件黑色衫就變咗做 Lana 㗎啦。係啊。跟住嗰條眼線嘅話都，咁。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igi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卓冰。卓冰啊，我哋今日係咪玩啲好靚嘅顏料咧？我哋啲顏料不嬲都好靚嘅。係。咁但係今日個效果咧又靚啦，又容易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喂先，咁我哋話要畫咩先？我哋今日玩呢個海洋生物水母。係啊，咁但係放心，呢個方法好簡單，只要你用水。用水。即係可以啦。你做咩變咗咩啊？咩事㗎？KC 啊？唔係，我的普通話不太好嘅謝意哦。對。係啦。好，難唔難做嘅先？好容易。係咪真㗎？係，冇錯。同埋你會見到個顏色咧，佢化開咗個 blending 咧係做得好靚嘅。但係一樣嘢要記住嘅就係一定用啲厚身嘅畫紙啦。咁就係呢啲300g 嘅水彩畫紙。唔係廣告。係啦，冇俾廣告費，唔係廣告。係啦，咁但係好 OK 嘅呢隻畫紙。係啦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。我哋去片 Go！ 咁我哋首先咧就係用支大嘅尖頭畫筆啦，濕好多水，然之後咧記得揾一啲厚身少少嘅水彩畫紙啦，畫一個半圓形嘅圖案啦。啲水多到咧令立立咁就啱噶啦。然之後我哋用支畫筆比較濕啲水咧，就攞藍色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係畫喺啲有水嘅地方啦，等佢自己化開。跟住洗乾淨支畫筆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另外一隻顏色洋紅色。你可以喐動張畫紙，等啲水分咧流動落去嘅，咁去做個 blending 咧，做得好靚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喺中間位置加條幼線啦，再喺側邊嗰度加啲藍色啦，同埋洋紅色嘅線，做翻啲觸鬚啦。撈個紫色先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喐下張畫紙啦，撈個紫色先。局部地方咧，又加翻啲深色。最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少少黑色。咁我哋可以擠啲白色上去啦。然之後用支中號 size 嘅尖頭畫筆，濕多啲水攞白色。我哋用支幼細嘅畫筆咧，將啲顏色咁樣掃出嚟。好似有個星空咁嘅效果，好靚啊！咁就完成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呢個方法係咪好簡單又好靚呢？大家見唔見到佢有反光嘅效果呢？冇錯，同埋好似星空一樣咁嘅效果㗎。好啦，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仔、同學仔啊！仲有個鐘仔嘅。冇錯，咁同埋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最新嘅片咧，你都可以第一時間收到嘅。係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嚟得。唔
唔彈啊佢。喂，你有冇你有冇料到啊？冇料到喎。冇料到喎，咁點算啊？誒，喂，唔彈啊佢。好窒啊！